歡迎嚟到暖意廚房。今日嘅推介係心太軟，好容易整嘅。Let us begin。嗱，今日咧你會見到咧，會俾你睇到咧有兩種整法嘅，一個係心太軟，一個係朱古力蛋糕。其實就係睇下焗幾耐嘅啫。原因咧，我一陣就話俾你聽。嗱，今日咧你會見到咧，就係咧我太太咧就負責示範嘅，我咧就負責揸機。一佢煮呢個咧就真係比我仲更加出色，同埋真係好容易做嘅啫。嗱，首先咧就係個模，咁模咧就要先搽牛油嘅，所以你見到咧我嗰個食譜嗰度咧會有兩個牛油嘅，一個咧就係愛嚟煮嘅，跟住另外一個咧就係搽落個模度。咁搽均勻咧，搽一浸牛油咧，跟住再上面咧要灑少少麵粉，咁一陣焗完嗰個心太軟嘅蛋糕咧就唔會黐住，咁咧就容易啲攞出嚟。嗱，你睇下落少少麵粉，你圍住個兜咁樣轉一轉，轉一個圈，咁等佢多餘嘅就倒翻出嚟，就係咁嘅啫。嗱，轉一個圈好簡單嘅啫。你唔做呢個步驟呢，一陣呢就會好難倒嗰個模，同埋你會有排洗嘅。嗱，你唔使要用我呢一隻嘅模嗱，因為我咧就用呢個咧，你之前就見我整呢個紙包蛋糕咧，都係用呢個模。咁我哋就總言之係攞嗰啲模咧，或者你攞個碗咧，係可以擺得落焗爐嘅就得㗎啦。咁嗱，而家模就 ready 啦，咁我哋就開始煮啦。嗱，煮咧，我今次咧就用60%可可豆嘅濃度嘅，咁你可以要冇咁濃，咁啊，但係咧就會甜啲嘅。或者你想再濃啲都冇問題，睇下你想有幾香嘅朱古力味。跟住就要攞個煲，入面要擺水，因為咧個朱古力要隔水煮啊。你直接煮咧就會燶嘅，同埋會有陣糯味喺度咧，就冇咁好，所以就要隔水煮。最好個水咧就唔好掂到個豆，咁水可以大火冇問題，但係總言之一定要隔。跟住就落朱古力豆啦，落牛油啦，咁就去煮佢。煮完之後咧，等佢溶埋一齊之後咧，就攤一凍少少嘅要。咁一陣咧，我就俾你睇下咩原因啦。嗱，而家咧就打3隻蛋，跟住咧就要落4個湯匙嘅砂糖落去，跟住攪勻咗之後咧，先再加其他材料嘅。嗱，你會見到咧，我哋咧就落4個湯匙嘅糖，但係出面咧就可能會落多啲，但係我哋自己食咧就唔使整咁甜。你想甜啲嘅，你可以個朱古力豆換甜少少，或者係落多少少糖啦，隨你。但係我哋咧就覺得夠啦，因為呢一陣我喺面咧仲會淋糖霜嘅，其實就已經好夠甜噶啦。嗱，跟住落好少鹽，咁揾手黏少少就得㗎啦。嗱，跟住你攪勻咗佢之後咧，就唔使話我一定要係咪個糖一定要攪到勻，唔係，你總言之就係攪到均勻就可以啦，唔使話個糖要溶晒嘅。完之後咧，我哋就要落呢個雲呢拿油同埋落呢個麵粉落去。雲呢拿油咧就1個茶匙啫。跟住就2個湯匙嘅麵粉落去，跟住就攪。嗱，呢度就要攪勻勻啦，因為落完麵粉之後咧就要攪得比較勻勻，跟住就要落攤凍咗嘅朱古力啦。咁你會話喂，唔攤凍得唔得？嗱，唔攤凍咧個蛋就熟㗎啦，咁咧就由頭整過啦。咁攤凍咧之後都唔好一次過落，要分幾次嘅。你會見到我哋咧就分4、5次落去，因為你落太多咧，個重點係個蛋會熟啊。因為你始終你都煲過係乾，嗱，你唔可以攤到好凍，因為攤到好凍佢會結翻變一嚿嘅個朱古力。你係只可以攤到佢涼少少，唔係話啱啱滾熱辣嘅。咁你就要開始撈㗎啦。如果唔係做唔到個流心嘅，因為你要佢
係液體嘅狀態。好啦，咁我呢，就而家話俾你聽，點解我要示範兩款俾你睇咧？心太軟，你整俾大人食就焗9分鐘，一陣呢，我會俾你睇到噶啦。若果有小朋友呢，我就會建議好似我咁，就要焗10分鐘，等佢中間嘅流心呢少啲嘅嗱。因為你見到啦，呢個係用生蛋噶，你焗唔熟呢，你中間嘅流心呢，其實就即係啲生雞蛋係未熟咁解。我哋有小朋友呢，就會焗熟少少就穩陣啲嘅，但係你俾大人食呢，生蛋平時人哋健身嗰啲食生蛋都冇問題，所以如果大人食呢，係整到佢有咁流心得咁流心冇問題，但係有小朋友呢，我就會建議好似我哋咁焗多1分鐘，係冇咁流心，但係可以保證佢一樣咁好食嘅嚇，只不過係少啲，入面係冇咁多冇咁稀啊，即係啲蛋都基本上係熟晒噶啦。嗱，你而家咧就將佢攪勻。嗱，你見我分幾次嘅，我哋分咗幾次落去攪，係咁稀噶啦，唔緊要嘅。一陣焗完咧就會正啊！咁你咧就平均倒落去。嗱，我個份量咧就係6個好似紙包蛋糕咁大嘅 size 嗰啲杯。你話你用大啲嘅杯想整大個啲得唔得？得，但係可能就整到4個，或者係你想整多幾個咁。嗱，份量你就自己調校啦，唔好倒到滿，因為佢會脹起㗎。所以大概7分8分呢就 OK 㗎啦。跟住呢個焗爐呢就要預熱攝氏200度。嗱，你要心太軟就焗9分鐘。中間咧就一定夠晒流心噶啦。如果你想要俾細路仔食呢，我會建議焗10分鐘嘅嚇。若果你話你唔想，你都係想俾小朋友食，咁9分鐘冇問題啦。嗱，條片呢，我就聖誕嗰陣時拍嘅，咁你睇下啦。嗱，你裝飾下加啲生果啊，落啲糖霜呢，就可以聖誕又得，生日又得，你自己平時食又得，請朋友都得。我做到，你都做到。嗱，如果你中意我 video 呢，俾個 like 我，訂閱我頻道，撳個鐘仔，咁我下次煮嘢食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啦。希望你哋中意我個 video，下次見，拜拜。